弟兄姊妹禱告，我哋慈悲仁愛嘅主，我哋感謝讚美你，感謝我哋嘅恩主。今天我哋弟兄姊妹能夠返到嚟神嘅殿嘅當中，一同嚟到敬拜你。今天係耶穌受難日嘅紀念，主啊，感恩我哋弟兄姊妹一早嘅清晨先嚟到神嘅面前，喺當中嚟到思想我哋嘅恩主，嚟到神嘅面前去到歌頌讚美你。主啊，我哋感謝你，我哋今天想到我哋嘅主，彷彿好似當日嚟到十字架下，讓我哋看得見。主啊，看見今天掛喺十字架上嘅係嗰個榮耀嘅神，係嗰個坐寶座嘅。主啊，我哋想點解嗰個坐寶座喺天上享榮耀嘅，今天竟然嚟到世間，取咗人嘅模樣，取咗奴僕嘅模樣，喺十字架上邊被釘，捨身流血。就係因為今天神俾我哋知道，耶和華要定意將我哋眾人嘅罪都歸在他身上。主啊，今日神你自己嘅話又俾我哋知道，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我哋嘅主耶穌基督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在此向我哋顯明了。主啊，今日我哋嘅主係嗰個榮耀嘅神，竟然被掛，但係今天我哋嘅主冇喺當中嚟到去到埋怨抱恨，卻係喺十字架上邊，佢講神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作嘅，他們不曉得。主啊，我哋今天嚟到主嘅跟前，彷彿我哋喺十字架下，讓我哋看見嘅係神自己嘅大愛，係你捨身拯救嘅愛。主啊，真係縱然人喺當中嚟到冷眼嘅觀看，人喺當中嚟到戲弄主，去到嘲笑佢，但係神啊，你卻係喺十字架嘅上邊向世人宣告，掛着一個牌子，呢個牌子係讓世人都知道我哋嘅主係猶太人嘅王。主啊，今日讓我哋看得見，我哋嘅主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主啊，讓我哋今天嚟到神嘅面前，我哋禱告你，讓我哋看見嘅係看見十字架上我哋捨身被釘流血嘅主，我哋看見神嘅大愛，同一時間我哋看見我哋自己嘅不值，人嘅罪，讓我哋裏頭係向主，向我哋嘅神有衷心嘅回應，讓我哋看見神嘅愛嘅時候，我哋就被吸引，我哋要快跑嘅跟隨你。仲有今天讓聖靈喺我哋嘅當中，喺當中嚟到喚醒我哋，讓我哋真係今日喺耶穌受難日嘅紀念，我哋嚟到神嘅面前，我哋能夠將榮耀頌讚都歸翻俾你，因為我哋主，我哋嘅神係配嘅，因為你係嗰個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再一次將榮耀頌讚歸翻俾我哋嘅恩主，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義求，阿門。弟兄姊妹請坐。今日我哋講到嘅經文係記載喺路加福音嘅12章16至到21節。耶穌就用比喻對他們說：有一個財主田產豐盛，自己心裏思想說：我嘅出產沒有地方收藏，怎麼辦呢？又說：我要這樣辦，要把我嘅倉房拆了，另蓋更大的，在那裏好收藏我一切的糧食和財物。
然後對我嘅靈魂說：靈魂啊，你有許多財物積存，可作多年嘅費用，只管安安日日嘅吃喝快樂吧。神卻對他說：無知嘅人啊，今夜必要你嘅靈魂，你所預備嘅要歸誰呢？凡為自己積財，在神面前卻不富足的，也是這樣。將成交俾陳牧師。我哋每年咧都有幾個嘅日子咧嚟到係關於耶穌嘅，咁呢一個咧都係其中一個禮拜五我哋叫 Good Friday。咁咧唔知點解會叫 Good Friday 嘅？有幾 good 啊？當我哋嚟到講嘅時候咧，我諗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特別信咗耶穌嘅咧，係好快就過咗呢一個嘅禮拜五。其實禮拜五咧係唔應該係咁開心嘅一個日子嚟嘅。點解啊？講緊一個死亡啦，係咪？死亡咧有幾多人真係會慶祝死亡嘅？如果你會慶祝佢死亡咧，死嗰個人就真係即係同你有仇咁樣，你先會慶祝佢嘅啫，係咪？你會紀念佢，係咪？你會紀念佢。但係我哋好少會嚟到慶祝嘅。但係咧好多人咧嚟到即係呢個所謂受難日，有啲叫佢受難節，有啲叫佢受苦節，成為一個咧好似好開心嘅一個日子。我相信咧係值得開心嘅，值得開心嘅，因為主耶穌為我哋嚟到釘死喺十字架上邊，咁所以十字架咧已經係冇咗嗰個嘅任何形象喺度，因為耶穌已經復活，咁但係嗰個係復活節喎，係咪？嗰個係復活節喎，復活節係禮拜日喎。由禮拜五去到禮拜日都仲有2日幾啊！呢幾日咧其實唔應該咁開心嘅日子嚟嘅喎，因為有人死咗咪係咪？不過咧，因為我哋已經係歷史裏邊過咗，所以咧我哋就好快脆嚟我諗到咧就係耶穌為我哋死，佢已經死咗啦，咁所以咧就已經復活咗啦，咁我哋就好開心啦。呢個咧應該係去到禮拜日應該開心嘅，咁但係咧我今日俾個題目咧叫活人之死。因為咧就即係我哋成日覺得就係耶穌已經復活，所以我哋應該好開心。但係我哋今日過緊一個乜嘢嘅生活呢？今日我哋過緊一個乜嘢嘅生活呢？咁特別嚟我透過路加福音裏邊嘅經文，讓我哋有一個嘅反思。如果我哋真係好開心嚟到諗到即係死咗可以復活嘅時候，我哋今日係一種乜嘢嘅生活呢？我又請大家咧打開你嘅聖經，因為咧。你見我近期講道咧，我都唔係淨係睇嗰段就講嗰段嘅啦。今日咧，我哋會將12章睇晒佢。咁所以咧，如果你睇唔切嘅話，你翻屋企要再睇。我哋嗰個時候咧睇路加福音第12章嘅時候咧，就將佢去斬件去睇嘅，即係逐個拆開晒佢就睇。但係咧，路加福音12章咧，其實係一個嘅場景，即係話咧喺一個嘅地方裏邊，耶穌去講咗一紮嘢。即係講咗一段説話咧，唔係一紮嘢，一段説話。裏邊咧係有不同嘅比喻，有同在場嘅人有一啲嘅回應，係有來有回咁樣樣。咁所以咧，整段嘅12章咧，其實係發生嘅一件事。一件事裏邊咧，耶穌嚟到講到人究竟我哋在生嘅時候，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啲咩應該係重要，有啲乜嘢嘢要留意、要小心嘅呢？咁所以咧就請大家即係我覺得唔會全部照讀嘅。咁於是乎咧你要去睇，以至到咧就即係去思考一下。可能咧逐段經文咧你都比較熟嘅，但係好少咧我哋去將佢全部放埋一齊。原來有關聯嘅。當我哋有關聯嘅就係點樣樣咧？所以咧今日咧我又嘗試用死亡呢一個嘅即係議題。嚟到去睇成個12章裏邊究竟喺度講一啲咩嘢？咁亦都唔係我揀嘅呢個題目，因為耶穌喺裏邊嚟到講嘅時候，呢個係佢特別嚟到去提及嘅一樣嘢，同呢一個死亡事實上係有關嘅。咁所以咧，即係當我哋一路睇嘅時候咧，
除咗睇聖經之餘，我哋又可以我都會形容裏邊有一啲不同嘅狀態。咁大家可以諗下，所形容嘅會唔會係我哋自己呢？如果係我哋自己嘅時候，我哋又有一個乜嘢嘅出路呢？我諗呢就睇聖經嘅時候呢，我哋都求主幫助我哋唔係淨係有睇聖經講啲咩嘢，因為聖經係同我哋講嘅咁，所以同我哋講嘅時候，咁究竟同我哋每一個人嚟講啲咩嘢呢？我哋繼續支持我哋先嚟做個祈禱。希望我哋嚟到去感謝讚美你因為你留低聖經俾我哋，要透過聖經讓我哋嚟明白你自己嘅心意。你有説話嚟到去同我哋講，並且你嘅説話一定係重要嘅，所以你有留低，要我哋唔單止嚟有知道，叫我哋嚟到去反思，以至有反應。求天父嚟有幫助。當我哋嚟到聆聽你自己嘅説話嘅時候，讓我哋用心嘅嚟到去傾聽，又求你嘅聖靈嚟到幫助我哋，因著你嘅説話，我哋好似一面鏡子嚟到照我哋自己，以至我哋知道自己喺個咩嘅光景，又俾我哋有聰明智慧，懂得嘅嚟到去選擇，懂得嘅嚟到去回應，以至因着你自己嘅話，我哋嘅生命，我哋嘅生活可以不再一樣。我哋求天父帶領我哋，我哋將以下時間恭敬仰望，祈禱奉主耶穌得聖名而求。好，咁咧就其實咧，我就即係頭先講咧嚇，我自己對於呢個受難日、受難節咧，我成日覺得就係點解要叫佢做節咧？你今日有啲咩慶祝啊？你有冇嘢慶祝嘅今日？今日慶祝有假放。跟住咧又唔知去做一啲咩嘢啦。我哋究竟有幾多時候咧？譬如我哋話係重要嘅日子，我哋會記得嘅時候，都係食一餐嘅啫。咁所以重要嘅人，我哋同佢慶祝生日咧，就係食一餐，咁食完嗰餐就冇㗎啦。多少少嘅時候就攞份禮物買啲嘢俾佢。咁如果受難日係值得慶祝嘅話，主人翁係邊個啊？係耶穌。主人翁亦都係我哋，因為受難日係與我哋有關。如果唔係因為我哋嘅緣故，耶穌都唔使死，係咪？咁我哋帶啲咩俾耶穌呢？每一年得一日咁嘅日子嘅時候，我哋究竟有啲咩嘅回應呢？其實咧，死亡係好真實嘅事，係一個非科學化嘅調查，就係每100萬人裏邊有幾多人會死啊？100萬都會死。唔知點解咁絕對嘅咧？呢個世界即係有幾多嘢係絕對咧？人一定會死。所以有啲人失蹤嘅時候咧，過咗若干年咧，佢一定係當佢就係死咗㗎啦。因為佢唔相信有人唔會死。唔相信有人唔會死嘅，人人都會死嘅。不過咧，有幾多人係會預備咗去死咧？即係預備死啊，唔係預備去死。有幾多人會預備面對死亡嘅咧？加拿大好少少，我哋比較開放啲。我哋嘅預備係點預備啊？趁佢5月加價之前，佢每年5月係加價㗎啦。5月之前一定要去買墓地，因為會升值嘅。於是有啲人咧就好開心同我分享咧，唔知幾多年之前咧買啲墓地係幾百蚊嘅啫，而家係過萬啦咁。佢就好慶幸以前買落咁樣，幾早嘅嚟到預備。有陣時我哋有諗就係你預備咗個墓地，我 OK 啊咁。我都諗咗好耐買唔買，不過後來咁樣我都仲然在生，等死佢先算啦。我哋面對死亡，究竟我哋嘅預備係預備一啲咩嘢咧？即係預備身後事。其實身後事係咪淨係個喪禮咧？離開咗死咗之後，仲有冇其他嘢呢？既然人會死，咁仍然在生嘅時候又會點樣樣呢？好多人呢，就係我哋嘅生活呢，係過得好得意嘅。應該好似唔見咗一張嘅，不過唔緊要咧。好，咁咧我哋就直接嚟到睇呢一段嘅經文啦。呢段經文嚟到講咩咧？啱啱嚟到讀過。
讀咗嘅時候咧唔再讀啦。我只係想問大家一樣嘢咧，就係你會點形容呢個嘅財主啊？即係隨你睇16至18咧，你會點形容呢個財主啊？好理智，仲有咧有預備咩啊？你去其他教會咧冇乜講完崇拜會同人傾偈嘅，喺呢度會嘅，我哋係我嘅啫。你會點形容佢啊？有計劃啊！我嘅形容係咩咧？呢個係一個精明嘅財主嚟嘅。點解呢？因為佢田產豐富，代表咩意思啊？管理有道，即係種嘢仲要種到好好嘅收成，佢要有經驗，即係唔係靠運氣噶嘛？係咪？佢要懂得，所以佢係一個好精明嘅。佢點樣嚟到去所做嘅嘢，能夠做到呢係風生水起，唔係普通嘅。並且佢會嚟到為將來嚟到去計劃，係一個好精明嘅。佢唔會嚟到去即係諗就係唔緊要啦，有餘啊定點樣樣。所以佢先係財主咯，係咪？管理有道，為將來嚟到去做計劃，係一個非常精明嘅人，懂得未雨綢繆。但係耶穌點稱呼佢啊？耶穌叫佢做無知啊！即係耶穌係神啦嚇，咁我寫嚟到神稱佢為無知。特別喺比喻裏邊嚟到去講嘅時候，一定有原因嘅。做呢個比喻，咁一陣間咧，我哋就睇翻佢前邊究竟發生啲咩嘢，點解開始會突然間有一個咁嘅比喻？但係我哋通常就咁 cut 咗佢出嚟，即係就咁斬件就純粹講呢個，又唔睇前邊，又唔睇後邊，咁就失卻咗呢個比喻本身要帶嗰個嘅原因。但係喺裏邊嚟到講，佢係好無知啊！咁我哋要問啊，點解無知啊？佢無知喺咩地方啊？我哋現世嘅人咧係講真係頭先講嗰個啊，佢一個聰明、管理有道，你去請人你都請呢啲啦。今日我哋請即係唔係我哋啦，今日好多大公司請嘅 CEO 都係希望請咁樣樣嘅，係咪？唔單止而家嘅可以令到佢多到賺到係裝唔切，並且去計劃將來點樣繼續嗰個盈利係持守。點解要起大啲啊？起大啲就係因為寄望或者有計劃將來會有更多，你先會起大啲啊嘛。啱唔啱啊？所以喺佢自己嘅計劃裏邊，佢係非常精明，為將來嚟到預備。喺今時今日嘅社會，2000幾年過咗啦，我哋同樣係咁嘅價值觀啊！我哋要請嘅人一定係請一個能夠揾錢、未雨綢繆嘅人。你揾老公，你都係揾啲咁嘅老公㗎啦，係咪？有冇人唔係即係坦白啊？係咪？你都希望揾個老公係揾到錢，仲要為將來嚟預備間屋越嚟越大。最緊要唔係我做清潔，係咪？即係我哋今時今日都係咁樣樣嘅，未雨綢繆係我哋所渴慕，但係神叫佢咩？耶穌叫佢咩？無知啊！我哋好少會問點解無知啊？佢嘅無知喺咩嘅地方呢？按經文去睇啊，耶穌俾嘅提示係話咩呢？呢個嘅無知嘅財主呢，就係話啊，我而家去儲嘅嘢呢，我可以享受好多年啊！但係耶穌跟住講咩？你今晚都過唔到啊！你今晚都過唔到啊！無知係喺咩地方呢？我哋以為生命係喺我哋自己掌握裏邊啊！啱啱話100萬人有幾多個會死話？100萬有幾多人知道自己幾時死嘅？冇幾多㗎。其實知道自己幾時死咧，都唔知係一種福氣定唔係福氣。你有冇考慮過呢樣嘢？知道自己幾時死係好定唔好啊？真係唔知好定唔好啊！
所以你話患絕症係好定唔好啊？真係唔知啊！絕症如果唔痛苦嘅都可能會 OK 嘅，起碼你會把握時間，係咪？人人都自己死，不過人人都當自己唔會死嘅。有幾多人真係生命喺自己掌握裏邊呢？你今日睇你自己嘅生活，你嘅時間點睇呢？如果我哋知道生活有定期嘅話呢，我諗我哋嘅生活過得好唔同嘅。我哋對我哋身邊人都好唔同嘅。你今朝鬧完交呢，你唔知你今晚會唔會見到佢嘅。如果你今晚見唔到佢，你今朝鬧完交嘅時候，你想點嚟到結束呢？呢段關係你想係點樣樣？所以當生命係不在我哋掌握裏邊呢，特別我哋嘅屋企人，我哋所親愛嘅人呢，嗰種嘅關係應該點嚟到去維繫呢？就好唔同啦。因為你唔知你有冇下一次。我哋好少可會啦思考呢啲嘢嘅。生命真係好脆弱嘅，生命真係好脆弱嘅。佢嘅無知第二樣嘢係咩嘢呢？佢同自己講，佢話：靈魂啊，我為你預備咗有好多嘅財物，你可以享受、吃喝快樂。無知嘅地方係以為物質能夠滿足靈魂嘅需要。我諗我哋中間都有好多好有錢嘅人喺度嘅，不過我唔叫你舉手啦。有幾多有錢人係冇心靈空虛嘅？有幾多有錢人呢係好開心快樂嘅？我相信有，特別當你同人哋一齊見到人哋冇錢嘅時候，你就覺得你好開心快樂啦。但係當你真係面對自己嘅時候，係咪真係有財富你就好開心快樂呢？好多人有財富都係好空虛嘅，物質滿足唔到我哋。聖經裏邊特別嚟我提一樣嘢，佢話靈魂，耶穌特別嚟我講到靈魂。我哋咧對於人嗰個了解，一般嚟講都係咁講咧，係咪？人有身體，有思想，有情感，有靈魂。靈魂唔屬於物質，既然佢唔屬於物質嘅時候，佢係響另一種嘅狀態。咁點解物質嘅嘢可以嚟到滿足佢呢？呢個係好奇怪嘅諗法。你肚餓會食飯，係咪？用一啲物質嚟到滿足佢，但係靈魂需要一啲咩嘢呢？另一方面，物質係會衰殘、會衰敗。我哋嘅情感、我哋嘅思想，喺死亡嗰一刻冇咗腦電波嘅時候，佢就停咗啦。咁靈魂又如何呢？靈魂去咗邊啊？按據聖經話俾我哋聽，靈魂唔係喺我哋死嗰一刻就完咗，靈魂有出處。所以我哋點解會話要信耶穌？係咪？有好多人嚟有追求信仰，信仰唔係為今生嘅。雖然好多人信仰係求財求富，然而信仰應該係處理離開呢個世界之後嘅地方，處理個方向上邊。所以因着人有靈魂，死亡嘅背後唔係結束，死亡之後仲有其他嘢。呢個亦都係耶穌響整個12章裏邊要講嘅一樣嘢，就係點嚟到預備將來，而唔係單單只係今生裏邊。於是乎，我哋好簡單去問一樣嘢：我哋點知人有靈魂呢？因為好多人咧用科學上面嚟講，或者自己諗，就有一句説話叫人死如燈滅。如果人死真係如燈滅，我成日都諗咧，其實我真係唔需要做個好人嘅。點解要做好人呢？做好人俾人恰，做好人俾人蝦，蝦霸霸嘅人就係蝦人哋咯。蝦得成功嘅話，佢就蝦啦，係咪？好開心㗎，因為你蝦到人啊嘛。人生如果死咗就已經係完嘅話，我哋唔需要為任何嘢嚟負責㗎，係咪啊？但係每個人都有良知啊，每個人都會擔心一啲嘅嘢。即使我哋冇信仰嘅人呢，其實我哋硬係覺得即係做啲唔好嘅嘢都有啲問題。點解呢？因為我哋天生神喺我哋裏邊已經放咗。我哋有一個永恆嘅觀念啊，人唔係死咗就完啦。雖然我哋唔接受，但係我哋心裏邊
死亡唔係一個完結嚟嘅。但我哋點知道人有靈魂呢？其實好科學化嘅。有一種嘅現象叫瀕死現象，你一定聽過嘅。瀕死現象係咩嘢呢？好多人咧喺佢死咗之後，即係喺科學上面咧，覺得你個人死咗㗎啦已經。進入黑暗裏邊，突然間見到有光，然之後咧就見到有啲好靚其他有啲屋企人啊，其他嗰啲。咁跟住點啊？好似聽到有人叫一叫咁，熟一聲咁就又翻嚟。哎呀！你做乜叫我翻嚟咧？瀕死嘅現象唔係單一次，係好多人，好多喺手術台上邊，好多喺病床上邊，喺意外裏邊，佢哋翻生。啲人形容翻生嘅時候，佢講佢哋都有呢啲嘅經歷。第二樣靈魂出竅最多嘅係咩嘢呢？做手術嗰時，你都聽過㗎啦。靈魂出咗嚟，見到啲醫生點救佢，見到啲擺設係點樣，其實佢唔應該喺嗰個視野嘅角度見到嘅，佢卻係見到，佢嚟到講翻，所以嗰啲唔係想像嘅嘢嚟嘅，係 check 得到嘅，從另一個更高嘅視野去睇見發生啲咩事，剛才係點樣。人唔係淨係得身體，有靈魂喺裏邊。有一個科學家做咗一個實驗，佢為咗證實人有靈魂嘅時候呢，我都唔知點做嘅，將嗰啲就嚟死嘅人放喺個磅嗰度，然後到嗰人一斷氣嘅時候呢，睇下個磅點樣，發覺呢，佢斷氣之後呢係輕咗嘅，輕咗幾多呢？21個 gram， 所以有人知。輕咗21個 gram， 原來我哋靈魂有重量嘅。咁當然有啲人唔承認呢樣嘢，因為佢話佢啲 data 太少啦。咁事實上都好難揾到咁多嘅 data 嘅。你要將一個就死嘅人擺喺個磅嗰度，有幾多人肯俾你擺喺個磅嗰度啊？即係等你死，死嗰一刻，然後睇你輕咗幾多。所以有啲人唔係好接受呢一種嘅實驗咁。但係佢唔係單一一樣嘢，佢都有一啲嘅數字喺裏邊，並且仲有其他嘅喺度。仲有呢一個社會現象，你有冇見到啲貓貓狗狗拜神嘅？咁當然講古博古咯，佢拜咗你都唔知啦，因為我哋唔係貓貓狗狗啊嘛，係咪？起碼佢唔會燒香啦，係咪？但係人會喎，唔同民族。唔同時代揾唔同嘅嘢嚟到拜，但好奇怪，人一定要揾啲嘢嚟拜拜。有冇留意啊？點解咁得意嘅？我哋相信除咗人之外，仲有另外啲嘢啊！仲有另外啲嘢，嗰啲咩嘢嚟㗎？神靈體，即使我哋唔信，其實喺社會裏邊，我哋都見到無論科學上邊，社會現象裏邊，人自己生活裏邊嗰種嘅反應，我哋都知道，仲有另外一啲嘢喺度。既然有呢啲嘢嘅時候，既然死亡完咗之後，即係死咗之後，唔係一個結束嘅時候，我哋仍然在生嘅時候，有冇預備呢？我哋點預備法啊？我哋嘅預備一陣間會再講。不過啲現象咧就係人人都會死，不過咧就好似唔會死一樣嘅。我唔知你點計劃你嗰啲嚇。我哋做牧者嘅咧會講道咧就稍微好啲啲咁嘅時候咧就即係出邊都會有人請我哋講道嘅咁。如果唔係就係教會自己預備啦，係咪？咁啊輪住去講啦，係咪？咁啊出邊都會有人請嘅。稍為出名嘅啲講員咧，約一約咧就可能約出年㗎啦已經。今年年頭約出年係2026年。其實咧2026年仲喺邊度都唔知啊。今年年尾喺邊度都唔知啊。我以前冇呢個習慣嘅，聽到人去旅行多咧，去咗翻唔到嚟之後咧，我就開始多咗個習慣啦。就去旅行之前咧，我通知咗我啲同工，即係某一個啦，我就話俾佢聽咧，我今年剩翻嘅啲講道啊，
喺出邊有啲咩安排？即係我唔翻嚟嘅時候咧，就麻煩你幫我通知啦。有冇咁嘅預備啊？你有冇預備啲咁嘅嘢？冇人會咁嘅。我哋啲計劃咧就係預算自己唔會死嘅，所以咧我寫咗落去我自己嗰個嘅日誌裏邊咧，約咗佢咧，我當佢一定出席，一定可以出席嘅。人就係咁噶，你嘅計劃係點㗎？啱啱先講100萬人裏邊，你係咪嗰100萬啊？我當你100萬零一啦，你係100萬零一，你係01嗰個，你會點咧？你死唔死啊？我估你嘅答案係未死住咯，係咪？但係我哋當自己真係唔會死嘅。好少人真係會為自己嘅死亡嚟到做預備。雖然我哋知道自己會死，但係我哋最多嘅預備只係買個墓地嘅啫，或者再多少少買個 package， 買埋成個套餐，買埋個墓碑，為我哋嘅儀式買埋。再好啲嘅就係連自己嘅喪禮係點樣樣都定晒所有嘢，諗住揾邊個幫我扶靈，到時揾邊個祈禱基督徒啊，揾邊個扶靈，邊個同我哋講嘢，我都有諗呢啲嘅。我嘅諗法咧係自己錄一段，到我死嗰日你都要仲要聽我講嘢。不過我唔會咁虐待你嘅，所以我諗到最後都唔會做。按聖經嚟講咧，死亡係需要預備嘅，唔預備嘅時候咧，後果好嚴重嘅。我哋嚟到睇呢段嘅經文去睇一下，究竟係一啲咩嘢？我哋需要點嚟到去預備？唔預備嘅人又有啲咩嘅表現？12章講咗好多呢啲啊，12章講咗好多呢啲啊。不過我哋平時唔睇呢啲嘅。如果死亡係嗰個嘅主題，要為死亡嚟到做預備嘅時候，路加福音第12章就話俾我哋聽，人嗰個反應唔預備同埋應該要預備嘅時候，我哋應該要點樣樣？嗱，我只係寫個大段落嘅啫，聖經係你自己睇嘅。OK， 咁所以講完之後呢，我哋有錄影㗎嘛，係咪？有冇錄影咁啊？有錄影，所以翻去嘅時候呢，就可以自己再睇啦。4至15節裏邊嚟到講啲咩嘢呢？嗰陣時咧，其實耶穌嚟到講緊關於生命上面嘅問題嘅，講到咧好多嘢唔使驚，要驚係驚咩嘢咧？驚係令到我哋會進入地獄嘅，驚嗰啲有權嚟到掌管生命嘅，我哋係應該要驚呢啲嘅。所以唔好淨係怕死，死亡雖然可怕，但係我哋應該要怕嗰啲令到我哋會死嘅。所以大部分人會怕啲咩啊？怕病係咪？疫情咧就戴口罩，戴其他啲嘢。但係呢個世界除咗呢啲嘅病菌之外，仲有好多嘢係會令到我哋死嘅，好多人嚟到掌管嘅。但係聖經響耶穌嚟到講就唔係淨係死咁簡單啊，係死咗之後究竟係乜嘢嘢令到我哋會去到地獄裏邊？呢個先係更加可怕一樣嘢。人嚟咗呢個世界嘅時候係有天堂有地獄嘅。喺永恆裏邊仲有一個嘅出路啊！單單淨係唔想死，但係一定會死啊！所以我哋唔係確保自己唔會死，因為冇人可以確保自己唔會死啊！我哋要確保我哋死咗之後唔落地獄，呢個先係更加重要啊！係咪啊？諗清楚，人人都會死啊！我哋要預備嘅唔係死啊，係應該要預備死咗之後唔好落地獄先係啱啊！耶穌喺度講緊呢個樣嘢，然後佢話俾我哋聽。邊個可以決定呢樣呢？神可以嚟到決定，但係我哋唔需要怕佢，因為神愛我哋啊！就算麻雀，神都要嚟到去愛，何況係人呢？人係神所創造嘅，人係神所愛嘅。麻雀神都照顧，何況係人呢？所以神會為我哋嘅將來嚟到去預備，神會為我哋喺永恆裏邊有嗰個嘅預備，我哋要相信神會嚟到去保守我哋。不過喺呢個時候咧，耶穌講緊呢個議題咧，就有個人咧真係唔係好生性嘅。
佢跟住講咩呢？就係耶穌幫我分家產咧。我同你講緊死亡之後嘅嘢，你同我講咩啊？你同我分家產咧？你同我分家產咧？呢個係第一種嘅表現。人面對死亡嘅時候係咩嘢呢？唔好同我講，唔好同我講啊！因為我今日要面對嘅嘢係比死亡更緊要啊！我哋香港人會講一個叫得閒死唔得閒病，咩意思啊？咩意思啊？我有更加重要嘅嘢，我而家好忙啊，我有好多嘢要做啊！你唔好同我講關於死嘅嘢。我而家啲嘢都搞唔掂，你同我講關於死嘅嘢，死啊唔需要講，因為死就完晒啦嘛，係咪？唔好講呢啲嘅問題，死唔好掂佢。特別中國人好忌講關於死嘅嘢嘅，過年一定唔講得，一講就俾人鬧噶啦，係咪啊？唔好講呢個問題，唔講就唔存在噶啦。所以死亡唔好講，生活比死亡更重要。死亡唔可以控制，又唔知幾時嚟，就當佢唔會嚟啦。我哋搞掂今日要住要食，我哋只講生活，唔講唔提就好似唔喺度。所以好多嘅人呢，面對死亡嘅時候，第一個處理嘅方法係咩呢？忘記佢，唔好講佢，大家利是，唔好講呢啲嘅嘢。於是乎比較傳統嘅，千祈唔好講立遺囑，係咪？唔講呢啲嘢㗎。咁而家都講叫 goodwill， 係咪？好嘅，一啲好嘢嚟嘅。所以唔係叫空屋，叫吉屋，係咪？呢啲迷信，你講吉就好噶啦咩？唔好提佢，總之唔提就 OK 噶啦。然後繼續嚟到講16到21節嚟到講咩呢？就講呢個財主，係咪？呢個財主以為財物可以滿足靈魂嘅需要，但係現實生活裏邊就好似頭先講啦，有幾多嘅人名成利就之後係能夠心滿意足嘅？起碼我唔識，你識唔識啊？我唔知道，但係我只知道呢，有得名成利就之後呢，仍然會自尋短見，心靈好空虛啊！原來物質呢係唔能夠嚟到滿足嘅，佢哋嘅生活係點樣樣呢？第二種嘅處理方法就好忙啊！佢以為佢嘅富足可以滿足佢心靈嘅需要，於是就忙，一路去爭取財富。佢以為佢唔滿足係因為佢未夠，佢要更多，以為更多就能夠係可以滿足，係咪啊？所以你見有錢人呢係唔會覺得自己有錢係夠嘅，好多有錢人呢係唔懂得享受。一路慳埋係點呢？耶穌話：你留俾邊個啫？我哋話留俾啲仔女咯，然後等佢爭產咯。所以要未死之前要分咗家產先，係咪啊？你個財富留俾佢，真係讓佢享受？唔知啊，我都希望我父母留俾我好多。人人都覺得係咁啊。有財富就好好，於是我哋嘅生活就係忙。不過忙碌呢，唔可以阻止死亡嘅臨到。正喺你忙於嚟到去為你嘅生活預備嘅時候，死亡就臨到，就好似個財主咁啦。耶穌話佢係一個無知嘅生活係點樣樣咧？22到26節，憂柴憂米，食咩嘢着乜嘢嘢，生活就係為呢啲嘢嚟到憂慮。憂慮我嘅健康幾時死，究竟係點樣樣？所有嘢淨係嚟到去憂，卻係唔會擔心，亦都唔會為我哋死咗之後嘅嘢嚟到籌謀。耶穌嚟到講咩呢？形容呢啲人係咩呢？喺生活裏邊，我哋只係好迷茫，都唔知自己要乜，我哋都唔知自己要追求啲咩嘢，我哋淨係擔心呢啲，擔心嗰啲，於是我哋做好多嘅嘢，希望令到自己冇擔心。聖經喺後邊嗰個即係基督徒就會知啦。哦，要先求神嘅國，所以唔使為呢啲嘢擔心。但係喺未求之先，人就好迷茫。
你要追求好多嘅嘢。你今日追求啲乜嘢嘢啊？身邊嘅人追求嘅嘢就係我哋所追求嘅。然之後我哋追求唔到佢所追求嘅，我哋就笑佢追求嗰啲嘢，我哋自己去揾一啲我哋追求到嘅嘢，去安慰自己，因為我哋追求唔到嗰啲嘢，我哋就揾其他咯。話你讀書叻，你做到醫生，你揾到錢，算啦，醫生唔一定係最叻嘅，我做其他嘢都可以貢獻到社會嘅啫。不過如果有得選擇，我都想做醫生，可以揾多啲錢，貢獻到社會之餘又可以揾多啲錢，幾好啊咁。我哋究竟一種咩嘅心態呢？其實你知唔知你今日喺生活裏邊追求啲咩嘢㗎？呢段經文嚟到話，其實好多人真係唔知，好迷惘嘅嚟到過生活，追求好多嘅嘢，擔心好多嘅嘢，不得滿足。27到30節，特別嚟到講做嘅係點樣樣呢？好似啲外邦人一樣，咩意思啊？好似未信嘅時候一樣啊！我哋信咗同未信呢，原來冇分別㗎喎。我唔知你有冇嚟到留意呢？你信咗之後，即係如果係基督徒啊，信同唔信呢，我哋嘅生活呢，過呢，好似都差唔多嘅。相信嘅人嘅努力係多過相信神。係咪啊？我唔知會唔會有咁呢？今日好多嘅人求神拜佛，希望神嚟到幫助，即係唔係淨係基督徒啊嚇？好多嘅人嚟到求神拜佛，但係之後係點樣樣？佢唔會坐喺度等嘅，佢都會繼續嚟到努力嘅。所以人呢，始終相信呢，就係自己嘅努力呢，係能夠嚟到去賺取。我哋相信人多過相信神，即使係信咗嘅。好多時候都仍然有呢種嘅狀態，於是我哋喺生活裏邊，我哋所謂有信仰，其實可能都好似佢冇信仰一樣，因為其實我哋冇乜盼望嘅。有幾多個基督徒係開心嘅？我之前講到我都講啦，最開心係幾時啊？見到弟兄姊妹嘅時候，因為你一定分享感謝神嘅時候，係咪？你最多感謝神嘅時候係幾時啊？見到弟兄姊妹嘅時候。返到屋企啊，就可能唉聲嘆氣㗎啦。其實我哋生活呢，好多人係冇咩盼望嘅，係活在痛苦嘅裏邊。耶穌嚟到講，今日面對死亡，好多人係點樣樣呢？就望4個字啊，4個唔同嘅寫法，係唔同嘅狀態。唔係我講嘅，經文裏邊，當然我演繹啦。經文裏邊就係講，原來人就係咁樣樣啊。今日我哋係咪咁樣樣啊？今日我哋係咪咁樣？人有靈魂，按照聖經嚟到講，人死咗之後要面對永恆，所以人呢係應該要為永恆嚟到去做預備，呢樣係好重要嘅。但我想問一樣嘢啊，呢段經文或者啱啱我哋一開始嘅時候所讀嘅財主嘅比喻，係俾咩人睇嘅？係俾基督徒定俾非基督徒睇嘅呢？呢個財主究竟係信咗定係未信嘅呢？呢個係我問你嘅問題，所以跟住呢，你需要舉手。我仲要先講明一樣嘢，你就唔好話陳牧師講嘅呢，一定係兩個都包晒，所以佢係俾未信又俾埋信嘅。咁我今日話俾你聽，唔係，呢個只有一個。OK， 一係俾咗信嘅，一係俾未信嘅。其實我叫你掀開聖經咧，就俾你睇噶嘛，所以唔係估啊。你睇嘅時候，你應該要見到究竟呢個財主係講緊基督徒，即係信咗嘅，定係未信嘅咧？認為佢係俾未信嘅請舉手。而家就喺度。認為佢係講信咗嘅請舉手。OK， 好。咁啊，仲有啲未舉手，諗緊。係好嘅，因為你係一個聰明嘅人。呢個唔係我問嘅問題，呢個係彼得響當時即時就已經問啦。
彼得就嚟問其實呢個比喻咧係同我哋講定係同其他人講嘅？咁當然有啲人就話：呢個比喻即係因為前邊講緊另一個啊嘛，唔好為憂慮。咁係咪其實講緊憂慮啊？但係同一個場景嚟嘅。佢唔係講呢一紮嘅比喻，佢係講緊呢個比喻，因為耶穌又説一路嚟到去講緊呢啲人，所以耶穌係一路講緊一連串嘅嘢嚟到形容緊一啲嘅事啊，係有關聯嘅。耶穌咧答佢嘅時候點樣樣咧？耶穌冇直接答佢，跟住繼續去講多幾個比喻。佢用後邊所講嘅嘢嚟到答彼得。後邊講嘅係啲咩嘢咧？忠心嘅管家。咁咧，如果你返教會內嘅時候，你就知啊，忠心嘅管家係講咩人啊？講信咗嘅。然之後咧，佢喺後邊繼續會講忠心嘅管家應該要做啲咩。所以形容嘅咧，絕對唔係講緊未信嘅人。所以佢唔係淨係講就話神俾每個人都有一啲嘅財富，每個人都有一啲嘅嘢，所以大家要嚟到管理。佢係特別講緊基督徒同信徒之間嗰種嘅關係，入邊有提及，一陣間會講。所以所講嘅呢個無知嘅財主咧，係同信咗人講嘅。啱啱所形容嘅忙咧，原來基督徒都有嘅喎。不過跟住再講嘅時候咧，我就將佢完全改變啦。原來聖經裏邊嚟講咧，係點樣樣不忙，係有答案喺裏邊嘅喎，提醒我哋一啲嘅嘢嘅。今日就嘗試用呢個角度嚟到睇啦。究竟原來聖經裏邊所提嘅一啲嘅嘢，我哋平時有冇留意咧？喺第12章第4到第5節嚟嘅時候係講，一開始嘅時候，正如頭先講啊，耶穌已經講咗㗎啦，唔好淨係諗今生嘅嘢，一開始已經講啊，要為死咗之後嚟到去預備有其他嘅嘢。不過當然頭先講嗰個人真係唔生性啊！啱啱先同你講死咗之後嘅嘢，你而家就同我講係啊，死咗啊，死咗之後嘅嘢啊！咁啊要講分家產啊，所以佢都唔係發緊夢嘅，佢都好清晰嘅。不過佢唔係諗緊自己死，佢諗緊阿爸死。所以耶穌嚟講要留意死咗之後嘅嘢，要嚟到預備。阿爸會死嘅，雖然而家未死，分咗家產先啦。不如耶穌幫我分家產，完全都九唔搭八嘅。九啊，梗係唔搭八啦。九就係九，八就係八。不過聽到類似嘅就攞嚟用啦。繼續，耶穌跟住嚟到去講，一路落嘅喎啲嘢，跟住嚟到講咩嘢咧？即係嗰啲釋經嗰啲咧，簡易嗰啲啊，重複嘅嗰啲就要留意啦，係咪？跟住第8、第9節咧，就特別嚟到講咧，就係你認我，我就認你；你唔認我，我就唔認你。裏邊好簡單講一樣咩啊？唔好忘記自己嘅身份啊！你係基督徒嘅時候，你就係基督徒啊！不忘啊！有啲死亡冇講冇講，但係佢講另外一樣嘢，唔好忘記啊！唔係唔好提死亡，而係唔好忘記自己嘅身份啊！信咗未咧？如果信咗嘅時候，我哋嘅生活係點樣樣嘅咧？唔好忘記我哋嘅身份啊！我哋要嚟到承認啊！不過咧，今日咧，我哋好多人咧，特別喺加拿大咧，就一講自己係基督徒咧，就要付代價㗎啦。因為你一講你係基督徒咧，你嘅生活圈子就會俾人針對㗎啦。佢會話你歧視佢，所以避免你歧視佢，第一樣要做嘅就係佢先嚟歧視你，係咪？加拿大好奇怪嘅，真係好奇怪。不過加拿大係我哋選擇嚟嘅，所以你唔投票去選擇一個合適嘅政府嘅時候咧，你就容讓呢啲奇怪嘅嘢繼續嚟到發生。我哋唔參與喺社會裏邊嘅嘢嘅時候，我哋就被社會嚟到影響。我哋所追求嘅究竟係用一種乜嘢嘅心態嚟到追求呢？我哋如果唔忘記自己係基督徒嘅時候，我諗我哋嘅生活嘅態度好唔同嘅。我哋忘記自己係基督徒嘅話，我哋就好似唔係基督徒一樣過我哋嘅生活，就嚟到憂呢啲憂嗰啲。但係耶穌第一件事講就係唔好忘記自己嘅身份啊！我哋要為死亡以後嚟到預備，第一件事係唔好忘記自己嘅身份啊！
唔好忘記自己嘅身份啊！今日我哋嘅生活有冇忘記呢樣呢？第二樣嘢，呢個嘅財主以為自己有錢好好，但係耶穌嚟到話，為自己積財，卻唔喺神裏邊，喺佢面前嚟到富足，係冇意思嘅，係無知嘅。意思係咩嘢啊？追求富足係一件好事，不過唔係財富，係生命啊！所以我哋成日嚟到形容神俾我哋係有豐盛嘅生命。於是乎，我哋好忙嘅時候係忙一啲乜嘢嘢呢？耶穌話唔好為嗰啲嘢嚟到忙啊！我哋應該嚟到去享受或者去追求嘅係神俾我哋有嘅豐盛嘅生命。喺基督徒裏邊，我哋用嘅詞語就係成長成熟。神俾我哋有豐盛嘅生命，唔係淨係話哇呢度又有咩財富，嗰度有咩屬靈嘅財富，嗰啲係點樣可以累積，點樣可以賺取啊？我哋要喺神裏邊嚟到成長，以至到成熟，我哋先至能夠去積蓄，我哋先至能夠享受神俾我哋嗰啲屬靈嘅財寶。我哋要嚟到去侍奉，所以勿忙，唔好忙咩？唔好忙於呢個世界上面嘅嘢。但係我哋應該要忙於咩？為自己積蓄屬靈嘅產業。咁我哋又要問下自己啦，你信咗啦嘛？呢段經文同我哋信咗嘅人有講嘅。對未信嘅人，佢話唔好為呢個世界嘅嘢去忙，因為嗰啲唔會滿足到我哋心靈嘅需要。但係同我哋信咗嘅人，佢就嚟講唔好忙於嗰啲同樣冇忙於，但係卻有另外啲嘢我哋需要嚟到做嘅。有冇嚟到追求成長，追求嚟到成熟呢？第三個，未信嘅人迷惘於呢個世界，都唔知呢啲係點樣，所以好亂啊，都唔知自己要追求啲咩嘢。耶穌卻嚟到講，信咗嘅人點啊？先求神嘅國啊，係俾咗目標啊，所以唔好嚟到哇都唔知做乜好，唔知做咩好，毫無目標嘅嚟到過生活。唔係忙忙碌碌，唔係茫然嘅嚟有過生活，係有清晰嘅目標。耶穌俾咗啦，並且耶穌嚟又話：當你有呢個咁清晰嘅目標嘅時候咧，你唔再擔憂啊，因為神會嚟到去照顧，心裏邊嘅平安，有錢都買唔到啊！今時今日咁多人點解要有財富咧？除咗要享受之餘，佢需要有保障，保障係咩啊？保障係安全感啊！保障係安全感啊！但係有嗰啲保障之後呢，佢要確保嗰啲保障係有保障，係咪啊？我點知我聽日我啲財富會唔會？大家試過啦，已經啱啱見到啦。我加你加咩啊？加你關稅，你即時財富就唔見咗好多啦。唔係你買嘢喎，嗰啲投資嗰啲咧，啲股票跌咗幾多啊？啲基金跌咗幾多啊？純粹一個人去噏啫，一噏轉頭就跌㗎啦。財富係冇保障嘅，財富係冇保障嘅。你諗你個心噏成點樣啊？哇！所以我好少睇啲 RRSP 個基金嗰個話俾我聽，我剩翻幾多錢，因為我未退休，我就唔理佢住啦。如果唔係真係好擔憂啊！佢係應該保障我嘅，結果我望住佢就毫無保障，係咪啊？但係信咗神嘅人，如果你真係信佢，佢俾你有保障嗰個平安咧，有錢買唔到啊！你享受過未啊？我最近咧去睇醫生，即係有睡眠窒息症。咁其實好耐嘅，我翻睇啫。咁然之後咧，個醫生問我一樣嘢，佢好有趣嘅。佢問完之後咧，我都喺度諗。佢問你幾點瞓㗎？我話我點零兩點瞓嘅。咁佢跟住又講啦，因為我之前對話啊嘛，牧師都咁夜瞓。
即係佢嘅意思係牧師都失眠。咁我答佢一句：呢個係我嘅習慣，即係我真係習慣啊嘛，係咪？我由移民嚟加拿大已經係咁樣嘅習慣㗎啦。咁當年嘅習慣開始嘅時候係點咧？一係嚟嘅時候仔喺度啊嘛，係咪？唔係，即係夜晚已經戒咗奶㗎啦。因為嚟冇耐之後咧，跟住就去神學院讀書，所以咧日頭翻工湊仔，瞓咗覺之後開始先做功課讀書。咁你可以幾時啊？咪佢瞓咗覺啦，係咪？瞓咗覺先開始，咁你可以到幾時啊？所以咧已經慣咗點幾兩點咧，係一個習慣嚟嘅。當然我唔會解釋咁多啦，不過佢所講嘅咧，令我有一個反思。我都係咁問你㗎啦，係咪？你有冇失眠啊？習慣嘅唔計數 ，OK？ 你有冇失眠啊？基督徒係唔應該失眠嘅。個醫生都話俾我聽，你係牧師嚟㗎，都失眠，唔應該失眠㗎喎。不過佢都係基督徒，所以佢覺得我哋信咗耶穌嘅唔應該失眠嘅。你明個意思嘛？佢係處理啲睡眠問題嘅，佢第一樣會諗到嘅，對住個牧師都會嚟講：你失眠，基督徒唔應該嘅喎。信神應該有個平安嘅，你有冇嗰個平安啊？然之後喺後邊繼續嚟我講嘅，耶穌特別喺呢一段嘅時候，我要先講一講呢個嘅背後嗰個演繹上邊先嚇。佢特別嚟我講到咧，死亡之後有審判嘅。審判嘅時候咧，咩叫審判啊？神要睇人，我哋在生嘅時候做啲咩嘅嘢，然後按照我哋所做嘅嚟去審判我哋。所以呢個係處理死亡之後我哋要面對嘅嘢。我哋唔想活喺一個死亡嘅狀態裏邊。於是喺後邊嘅經文咧，耶穌嚟我講，我哋信咗嘅人，我哋要點過我哋嘅生活，以至到我哋死亡嘅時候，我哋面對神嘅審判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經得起神嘅審判。所以我用咧叫勿忘，即係唔好嚟到去死。我哋要喺神裏邊嚟到經得起呢個審判。佢就講咗3樣嘅嘢，我哋要留意嘅。第一樣係點樣咧？佢特別嚟到講，我哋要做有忠心有見識嘅管家。特別呢個管家要做啲咩咧？係管理家裏邊嘅人，按時有分糧俾佢哋。咁樣嘅人係有福嘅。基督徒一定識明呢啲嘅詞語。家裏邊嘅係講信徒裏邊，分糧係講緊餵養。咩人係管家？所有人都係管家，有見識、聰明嘅。所有信咗嘅人識得去餵養其他嘅人，係一個有福嘅人。所以佢係講緊信咗嘅人係需要彼此嘅嚟到牧養。你唔係等牧師去餵養你，你唔係等組長去餵養你，你唔係去等主學老師餵養你。我哋係需要彼此牧養，唔係我講嘅，聖經講嘅。你有冇做呢樣嘢？忠心嘅管家係需要彼此餵養啊！為咩啊？唔係請佢食飯啊，雖然可以為靈糧啊。你有冇同弟兄姊妹嚟講神嘅説話？有冇彼此嚟餵養？你自己有冇食啊？我哋而家睇到邊度啊？士師記咯，你係咪仲喺曠野度漂流緊啊？唔好再漂流啦！出咗埃及，入咗迦南噶啦，已經入咗迦南啦。約書亞都過咗啦，唔好停喺嗰個。雖然而家各自為政，不過盡快離開嗰個地方，唔好再漂流啦。耶穌提醒我哋要做忠心嘅管家，信徒間要善待啊，要彼此嘅餵養啊，唔係你好我好啊，係要餵養啊。唔係我講嘅，我再講一次，唔係我講嘅，耶穌講嘅。面對死亡，要為將來預備嘅時候，需要彼此嘅嚟到去餵養嘅。耶穌繼續嚟我講，唔係淨係知咗之後要做喎，因為佢講
做好緊要嘅，嗰啲唔做嘅會受好大嘅刑罰嘅。唔做會受刑罰嘅，知唔做所受嘅刑罰會更加嚴重。所以咧，嗰啲走精面嘅咁最好唔知咯。知少啲罰少啲，聖經講嘅係知少啲罰少啲。點解咁無知嘅？聖經話你知道佢行係有福喎。你同我講，我寧願要罰少啲，我都唔想做一個有福嘅人。你明我嘅意思嘛？咁奇怪嘅人講諗嘅嘢，我知少啲罰少啲咪好咯？耶穌話：你知道你行係有福嘅人，你同我話你想知少啲，以致你可以罰少啲，我未見過有咁蠢嘅人嘅。佢喺有福同罰少啲之間，佢揀罰少啲，佢唔想做一個有福嘅人。唔係我講嘅。係生活裏邊我哋嘅選擇，係聖經提我哋嘅。今日我哋選擇啲咩呢？呢個係第二個講，知道之後要做，因為係成為一個有福嘅人。第三個，一路落過呢段經文，因為處理緊後邊，成段睇我哋就明㗎啦。耶穌嚟到講咧，就係你見到起風咧，你就知道係點啦。見到點樣樣嘅時候咧，你就知道點樣樣。你天氣都識分啦。而家冇天，即係嗰陣時冇天文台嘅。OK， 所以人人都識睇天嘅。你識睇呢啲嘅時候，你識得去分。咁你應該自己識得去審量。咩叫審量？自己識得去分啦。咩叫啱？乜嘢叫做唔啱？特別係你俾人即係準備去拉你去審嘅時候咧，未審之前搞掂咗佢先啦。上問下你啊，一路落嚟講緊啊，你知道你將要面對審判嘅時候，你都識得審時度勢，未審之前先搞掂先啦。有邊個唔知道死亡之後有審判嘅？有邊個人唔知道人終歸有一死嘅？我哋成日都講末世就到啦，有幾多人會預備啊？無知嘅僕人，成日以為主人唔返嚟，於是就點呢？打佢自己嘅其他嘅人，所以佢惡待其他嘅信徒。佢唔係去餵養啊，唔係彼此嘅牧養，係彼此嘅惡待。所以神返嚟嘅時候，佢將要受咁大嘅審判。耶穌話唔係咁啊，你哋要彼此之間要和睦嘅。信徒嘅關係唔係淨係關係咁簡單，原來係預備死亡之後其中嘅一樣嘢。信徒生活唔係淨係生活啊，原來係要為將來嚟到預備啊。唔單止要彼此和睦，並且要彼此牧養，係連帶所有嘢。原來係同我哋將來交賬係有關嘅。趁未死之前呢，好好嘅同弟兄姊妹嚟到去和睦嘅，因為你唔知你有冇機會嘅，你唔知你聽日仲有冇機會見到對方，唔一定係佢死，可能係你死，邊個知啊？冇人知，但係耶穌提我哋要懂得嚟到去做監察，嚟到去分辨乜嘢係啱，乜嘢唔係啱，唔好自取滅亡啊！所以去到最尾嘅時候，人有靈魂，因此死亡之後唔係一個結束，人人都會有一死，都要嚟到面對死亡，都要預備面對死亡同埋死亡之後永恆嘅安排。無論我哋信或者未信，我哋同樣要面對死亡，亦都要面對呢個永恆。無知嘅人係活喺一個茫之中，唔信嘅人有佢嘅茫，信咗嘅人同樣有佢嘅茫。但係耶穌喺路加福音第12章話俾我哋聽，我哋應該點樣不忘，而最尾嘅不忘係講咗3次，特別嚟講到喺信徒生活裏邊，我哋要留意嘅。第12章
響受難日嚟到去講，因為我哋好多人好開心，覺得耶穌為我哋死，我哋有永生，我哋就開心快活。但係耶穌喺第12章嚟到講，信咗好開心啊！用咗成章嚟到講啊，無知嘅人啊，信咗之後活像一個死人，根本冇為自己預備。今日我哋係點呢？我哋有2分鐘嘅時間嚟到安靜。今日神嚟到同你講咩呢？你想同神講啲咩嘢呢？你處於一個咩嘅境況呢？如果我哋當中有未信嘅，今日我冇答案俾你。雖然聖經講咗好多嘅嘢，但我鼓勵你禮拜日可以再嚟，因為禮拜日復活節，我哋會嚟好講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有把握，以至我哋離開呢一種嘅狀態。我哋信咗嘅，神今日同你講咩呢？你想點你有回應呢？我哋有2分鐘嘅時間，你好安靜。我哋一齊祈禱。因為當我哋嚟到你自己面前嘅時候，我哋要嚟到感謝讚美你，因為犯罪嘅係人，應該承受惡果嘅係人，但係你愛我哋，你讓耶穌為我哋嚟到承受呢個惡果，以致我哋有永生嘅盼望。你更愛我哋，你賜俾我哋有聖靈，以致我哋今生就已經有平安、有盼望。呢啲係物質冇辦法嚟到買到，冇辦法嚟到滿足。
唔好成為無知嘅人。求天父幫助我哋，唔係只係得呢一刻，我哋有反思，之後又忘記。求天父幫助我哋，唔好選擇寧願少受禍，都唔去揀作成為有福嘅人。求天父幫助我哋，唔好單單只係為生活嘅投資，識得嚟到去做籌劃，識得嚟到做辨別，卻唔識為自己嘅永恆嚟到做任何嘅判別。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剛才嘅反應唔單止係呢一刻，並且能夠延續，直至我哋再見你。剛才眾人所做嘅祈禱，父你聽到，願你嚟到悅納，求你嚟到幫助，使我哋不再一樣，因為你係掌管生命，你係賜人有豐盛生命嘅嗰個神。我哋感謝讚美你，多謝你嘅愛，多謝你嘅救恩，多謝你嘅保守，多謝你嘅說話，聽我哋眾人嘅祈禱，奉主耶穌得聖名而求，阿門。好，跟住會有回應詩歌。今日呢係特登相對比較沉重啲嘅，因為受難日係應該沉重嘅。當然我知道呢，一完咗大家就開心快樂嘅啦又。今日上帝今日俾陳牧師俾我哋一個提醒，的確。